雅基樂樂丁山128方全新嘅大三房，而且仲係一個南向嘅，樓下咧就係成熟嘅商鋪街啦，買嘢食嘢樓下就可以解決到啦。呢套房咧係做到3房2衛嘅全新嘅，而且一日都未住過㗎。你再買啲家私電器過嚟就可以啦。嚟睇下呢個廳特別闊嘅，因為佢係有3.8米一個大開間，正心嘅話咧係有10米嘅，所以呢個空間感咧特別闊落嘅。我哋睇翻我哋一個廚房，目前呢嘅係做翻個 U 字型嘅櫥櫃嘅，側邊咧都留到位俾我哋擺翻一個大冰箱嘅。咁我哋睇翻休息區呢邊格局，首先過嚟咧，我哋去睇到一間咧係南向嘅客房，有贈送一個飄窗位嘅。咁側邊呢度咧個洗手盆咧係整咗側邊嘅，咁裏邊咧先係我哋一個淋浴區嚟嘅。咁呢個兒童房咧好舒服噶，睇下呢個7字形飄窗位，睇翻我哋小區一個泳池嘅景觀嚟噶，係咪好舒服嘅景啊？睇翻主人房套間，呢邊嘅主人房空間真係大啊！你睇下呢個洗手間有人哋嘅細房咁大噶啦，呢邊擺翻我哋1米大床，整翻個大衣櫃，贈送我哋飄窗位，外邊睇出嘅景觀咧都係冇遮擋嘅。咁目前業主咧都係好誠心出手嘅，128方嘅改善型大三房。咁樓下咧有我哋嘅成熟嘅商鋪街啦，咁直接都有香港直達車啦 ，T91 直接到關口啦，都係有931總站咧，都喺呢個附近嘅。咁呢套房嘅配套嚟講咧係非常之成熟嘅。咁目前係113萬嘅總價。如果你想了解樂丁山呢邊嘅樓盤嘅話，可以揾翻三鄉本地一睇過嚟睇翻呢一間。